第二個 tip， 做多啲 incline press。啱啱我哋唔係講到胸肌嘅結構嘅，一個就係上胸，一個就係中胸。但係我會 argue 上胸比較重要，因為我哋本身胸骨嘅 orientation 係斜嘅，亦都會搞到胸肌斜咗落去，同垂直線產生咗一個角度。如果你繼續狂練中胸，唔理上胸嘅話，你個胸肌就會好似個女人咁噶啦。相反，如果你個上胸練大啲，3D 感就會大啲，睇落去就好睇好多。如果你覺得我嘅可信性唔高，你聽下師斌講啲乜嘢。What are the best exercises to grow chest? Incline dumbbell pressing, incline flies. You know, I gotta agree. I love it. Tip 3 mind muscle connection。Basically， 即係我哋推胸嗰陣時，要諗住嚿肌肉用胸肌嚟推。好多個大隻佬都係用緊呢個方法，同埋有好多個 study 都係講緊呢樣嘢。好似好簡單係嘛？其實唔係，因為你要喺推胸嗰陣時維持住一個好高嘅專注力，而呢個需要時間同訓練嘅。呢個係我2年前推緊120 kg。雖然推得好重，但係啲重